喂，Hello YouTube 你好啊，冇錯，我啊 J-Ho 啊，咁今日呢，我唔係直播噶，我今日係拍片嘅。咁點解今日想拍片呢？其實我而家好 excited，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就係我嘅新玩具，係 Wacom 嘅 Moving Pad Pro 14啊，係啊，呢一嚿嘢呢，其實係冇贊助噶，係我自己個人 happy share 俾大家，因為我真係好開心。因為點解咧？其實上年咧佢試過推出過一次嘅，即係 pre-release 啦。咁係年尾到啦，我嗰陣時亦都冇喺 Amazon 度買，咁啊，所以咧 official 咧亦都冇晒貨，咁我就一路要等到 actual release 嘅喺加拿大。咁亦都係喺大約上個月啦，2月度咧，佢就重新過一次啦。咁我嗰次咧亦都心大心細，因為新年咧我都喺度諗緊買唔買嘅。但係一過咗新年咧，我就諗住博取嘅時候，都已經2個禮拜後啦。佢一買就即刻 back order， 咁就係啦。原本應該話3日到嘅，點知變咗2個禮拜先到。咁啊係啦，咁呢塊板就今日啊，終於揭開俾大家睇下啦。咁今日咧係呢個3月10號嘅，係啊。咁所以啦，2個禮拜，唉，所以但係咧，我亦都冇喺度有 unbox 嘅 video 啦，因為 unbox 嘅話，大家周圍都有得睇，係啦。總之呢一塊板係有塊板 ，OK， 有支筆啊，同埋條基寶線俾你插電嘅啫。咁 other than that 咧，如果我哋齋睇呢部嘢咧，其實真係好鬼薄啊，衰仔，係啦。另外咧，就係我平時咧係用我嘅 iPad Mini 㗎啦，係咪先 iPad Mini？其實個厚度大家都明白㗎啦，見到㗎啦。咁同埋咧，因為我係用 iPad Mini 嘅手機係比較細嘅。咁有一個 bug 嘅話咧，就係其實我用咗咁耐 iPad 咧，我都係好唔習慣佢隻 Apple Pencil。咁所以如果習慣到 Apple Pencil 嘅大大咧，我真係佩服你哋。但係我真係習慣唔到啊，可能我真係一路以嚟都係用緊繪畫筆。咁呢樣嘢有咩好咧？其實呢一塊板咧對我嚟講，我覺得最靚仔咧，夠簡單，夠樸素。你望下我背後面真係白雪雪嘅，但係佢又唔係真係白喎，佢有少少灰嘅，嗰種感覺就係灰中帶白，中帶灰，就係嗰種感覺啦，完全係滔滔江水。哎呀，唔識講呢啲咁嘅嘢。Anyway， 但係就擺翻落去就好似好似我砌高達咁樣咧，有唔同嘅灰色嘅分件㗎。咁第二樣就係點解我會話啊？有一樣好咧，就係因為上年咧咁啱小弟成個 workstation 嘅嘢咧都死晒，即係連我部 PC 咧都要重新換過晒。咁我原本另一個牌子嘅繪畫板啦，咁啊佢個 software 就 glitch 咗，咁啊每次我買一塊新嘅都係 glitch 到飛起嘅。咁所以我自己咧亦都咁啱得咁巧，上年 Wacom 咧出咗佢嘅 Cintiq 24 2025版，亦都係有呢支咁嘅筆嘅，而呢支筆就係 ProPen 3啦，咁呢支 ProPen 3咧亦都可以用喺呢一度嘅，因為呢一塊板亦都係跟支 ProPen 3俾你嘅 ，OK， 所以而家我就可以一雞兩味啦，耶！咁亦都係啦，咁呢塊板咧其實係 Android base 嚟嘅，佢係 Android 嚟嘅，咁我亦都未用過 Android 嘢啦，咁所以我希望慢慢去習慣佢啦，同埋我要睇下佢點樣去 gesture 佢，即係佢話點樣推、點樣拉嗰啲 UI 咧，我都想可能要重新學一學嘅。咁不過咧，我覺得最開心嘅咧就係佢呢部機咧原本係256G 係啦嘅容量嘅啫，咁可以額外咧加 SD 卡，咁我而家加多一個 Tera 嘅。咁大家都知道我係想畫我自己嘅漫畫噶啦，咁如果係呢樣嘢嘅話咧，用 Clip Studio 咧去畫一啲 heavy 啲嘅嘢咧，我想買張 SD 卡咧係應該開心好多嘅。咁我同埋有時咧，我真係唔係咁中意嘅，唔可以話好懶。而家開部大嘅電腦嚟做嘢，我都想揾一塊板係我可以周街行、周街畫嘅。咁所以咁啱得咁巧就見到呢一塊。OK， 咁係啦，咁嚟緊呢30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嚟緊呢30日我將會試用呢塊板嘅，無論我直播又好，或者自己私底下畫都好，我就會試用呢塊板啦。咁之後再同大家講一講呢塊板嘅感想㗎。OK， 咁仲有啦，咁橫掂都拍咗片啦，咁當埋呢條係煙草片啦，因為我發現我開個台咁耐咧，都未做過一個 introduction 嘅。咁大家好啦，我係 J-Ho 啦。咁如果大家所知嘅，跟住我一齊直播咧，咁我其實以前都係喺行內入邊做嘢噶啦。咁
而家咧就喺 YouTube 度一齊同大家畫下畫傾下偈嘅。咁如果大家你對呢個畫畫有興趣啊，或者睇人畫畫有興趣啊，陪人畫畫有興趣啊，陪人翻工有興趣啊，聽下我啲背景音樂有興趣嘅話咧，不妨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撳埋個啷仔，我直播嘅時候就會見到我噶啦。因為我真係好少拍片㗎。咁第二樣嘢，呢個 channel 有另一個 series 出咗嚟㗎，就係一個教育嘅 series 啊。咁我將會用我以前喺 animation 讀書嘅時候嗰種學嘢嘅方法啦，同埋我一直以嚟係自己教 animation portfolio 嘅時候嘅一啲拆解方法嘅教學啦，會同大家一齊 share 嘅。而呢個series 咧就係 under 我教我妹畫畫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對 animation 嗰種畫法係有興趣嘅話，或者想拆解多啲究竟點樣可以畫得好啲嘅話咧，不妨亦都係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係啦。咁我哋之後有緣嘅話，就喺我呢個 channel 裏面再見面，再傾偈，好唔好啊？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先。如果唔係咧，我真係唔識停噶啦。咁我哋就到此為止，我就試用呢部機啦。